好啊，我係 Coco 啊，今日咧就會介紹俾大家一個動作可以鍛鍊到多組唔同嘅腿部嘅肌肉嘅。好，首先我哋係唔少得嘅就係橡筋帶啦，套住1號仔同埋3號仔，需要扶住一張穩妥嘅凳。我呢張唔啱㗎，做示範用㗎咋，一定要唔可以喐嘅 ，OK？ 我哋需要一隻手係扶住張凳，隻腳會點樣做法？我哋會做到膕繩肌啦，跟住會做到大髀外側、臀中肌，跟住亦都會做到膕繩肌同埋臀大肌嘅。我哋企喺度嘅時候，個身係要中正，眼望正前方。我哋做嗰隻腳咧要離地鋤頭腳。我哋會先向前擺，用大腿嘅肌力啊，唔好踢啊。肌肉有反應俾你，翻去原位中間位置，跟住打側。大髀外側，臀中肌有反應俾你，跟住亦都係翻去原位，唔需要踩落地下㗎。跟住擺向後邊，膕繩肌、臀大肌都有反應俾你嘅。跟住就可以重複做啦。3個方向。為止1下，上身唔准喐，眼望正前方。隻腳擺動嘅時候，橡筋帶有少少阻力就 OK 啦，因為肌力係會慢慢增加㗎嘛。你可以左右腳輪流做30下。如果唔得嘅話，可以由24下。做起標為止1組，甚至乎你可以逐隻腳做，每隻腳做10下先咯。做完一隻，咪做另外一隻啦，都係起碼做2組。希望大家會鍾意呢個動作啦。